大家好，今日要講嘅係兩種移動攔網嘅腳步。首先第一種係合併步，呢個就係合併步嘅示範。咁基本嘅合併步淨係需要兩步，個動作就係外側嗰隻腳跨出去，然之後另一隻腳再跟上，然後再起跳。咁合併步嘅特性就係佢係比較快嘅攔網腳步，但係相對地會捨棄一啲攔網高度，因為佢嘅起跳動作比較似原地跳，而且移動距離較短。咁合併步就比較適合副攻用嚟跟長距離快攻嘅時候用。咁喺熟習咗之後，更加可以嘗試連續合併步，可以延長你攔網嘅移動距離。咁跟住第二個移動攔網嘅腳步就係交叉步。咁呢個就係交叉步嘅示範啦。交叉步嘅步伐同剎波時候嘅三步助跑跳相似，都係右左右同埋左右左。助跑嘅時候，膊頭要同將網形成垂直嘅角度，眼要一直望住個波嘅軌跡，判斷對方嘅擊球點。咁同助跑跳一樣，最尾嗰步嘅目的都係將橫向嘅力量轉為向上跳嘅力量，再加埋抽手嘅動作，令交叉步攔網比合併步攔網跳得更高，但係相對地移動速度都會慢少少。所以交叉步就適合喺2、4號位拍雙人攔網嘅時候用。咁今條片就講咗合併步同埋交叉步各自嘅優缺點啦。咁下次就會講啲針對移動攔網嘅練習啦。